呢個地方影相第一流咯，而家唔使收女，明年要收女噶啦，呢度影相，風景好靚啊呢度。哇，唉，嗰啲長壁什麼鑲啲花樽落去啊，鑲啲碟落去啊，哇，真係好靚啊，好搶眼啊！你影翻個靚相。靚相啊！哇！呢度有好多啲碟啊，大大細細嘅碟都有。哇！中間呢隻好大隻，哦，大碟。跟住有嗰啲花樽啊，呢樣各樣咁啊，好靚呢度嘅風景好靚，好靚。仲有呢棵嘢啊，呢棵嘢好靚，李尚盛啊！迷你上城啊，游到好靚，好多花樽。錄影。好多花樽喺條街，影唔晒咁多，好多花樽。我影啊影啊，明年收女㗎啦。明年啊，收女嚟。呢度各種各式嘅神像啊都有，睇唔晒咁多，好多嘢睇。跟住呢啲呢個好有意思，呢個合家平安啊，呢個好有意思，呢個碟啲公仔好多，哇，好多得睇啊！呢度唔同樣嘅畫頭啊，呢合家平安啊，呢個碟啊，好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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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繼續落去，有好多啲花盤啊，同埋呢個大碗缸啊，係呢個大碗缸裝兜飯出嚟啊！我睇啊，100個人都可以食咯。呢啲樹頭都有埋花樽，有馬有成啊呢度，唉，免費嘅值得嚟影。呢個大肚佛都好多款頭喺度啊！慢慢去影佢，慢慢去睇佢，慢慢去欣賞佢。由屋頂落到屋下，你全部都有嗰啲擺住嗰啲花樽碟嗰啲嘢。條樓梯上去上邊，入邊唔知有得去參觀冇，今日閂咗門。棵樹都好靚，一直落嚟都咁靚嗰啲植物。